咁我哋係 lifeguard 啦，其實英文我哋譯翻過嚟係一個生命嘅守護者。其實我覺得普羅大眾對我哋嘅工作都係有啲誤解嘅，佢哋心目中嘅救生員係好 hea 啊。每一個救生員都有救人嘅經驗嘅，試過小朋友喺水邊玩緊啦，然後嗰個浪咧就拉咗出海面，當下我就即刻敲鐘啦，喺間台度好擔心。救護員話翻聲俾我哋聽，就話喺我哋開車之前已經醒翻啦。嗰一刻，我哋有2位同事係喊咗出嚟，我就係其中一個喊嘅同事啦。男救生員同女救生員最大嘅分別都係女仔做嘢會細心啲嘅，有啲小朋友啊或者啲女士啊受傷，師兄佢哋都會覺得啊，你女仔你細心啲，你要處理一啲事啦咁樣。其實外界對我哋嘅認識係唔多，對我哋唔了解嘅。我哋櫃內啦喺泳灘入面咧，我哋自己會同事之間有一啲比賽，睇翻我哋自己嘅潛水器材啦。我10年之後，我希望可以將呢啲比賽咧伸延到去其他嘅沙灘啦，等市民都可以認識我哋多啲，認識我哋個行業多啲。救生員係會可以得到大家嘅尊重同埋認同咯。雖然我嘅工作真係好辛苦，不過我從來都冇諗過放棄，因為我諗翻同我啲同事一齊翻工嘅時候真係好開心，同埋我嘅工作真係好有意義嘅。無論俾幾多個10年我都係會揀翻做救生員。我叫李佩妍，係一名沙灘嘅女救生員。